麥兜失戀之後，決定約朋友去食自助餐，發誓要用美食填補內心嘅空虛。佢嚟到酒店嘅鋪飛，見到滿台生蠔、刺身、燒牛肉，麥兜雙眼發光，佢就講啦：今日我一定要食返夠本。佢夾咗一大碟海鮮，再加幾件蛋糕。朋友就問啦：咦，你以前唔係唔鍾意食甜品嘅咩？麥兜呆咗幾秒，然後就放低支叉就講：因為乜乜鍾意，所以一直陪佢食咯。咁朋友就安慰佢咁講啦：唔使咁傷感嘅，人生都總要試下唔同嘅嘢。於是麥兜就深呼吸，就夾起盒朱古力蛋糕放入口啦。下一秒佢面色大變，跟住話：點解咁甜嘅？原來我真係唔鍾意食甜品㗎。朋友就拍咗佢膊頭就講：放心啦，最少而家你終於可以學返點樣淨係識鍾意食自己嘅嘢啦。麥兜沉咗幾秒，然後就夾咗好大碟嘅燒牛肉，就講：我要食肉，我要食肉，由頭到尾都係食肉。